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 K，歡迎返嚟我嘅理財頻道。最近有間香港人冇人唔識嘅老牌家居連鎖店，突然話要改名，好多人睇完都嘆一句：時代真係變晒啦。以前大家閒閒地都會入去掃雜貨買家品嘅日本城，話會推出一連串策略做全面品牌升級。不過講到呢間公司，唔少買開港股嘅朋友，可能都記得佢以前係港人眼中嘅10蚊店始祖，係公認嘅高息防守股，好多散戶會買嚟長揸收息，以為穩陣到暈。但時代一變，股價已經由歷史高位插咗超過80%，近年仲要接連減派息。今日就同大家由日本城當年嘅輝煌歲月講起，講到佢而家面對嘅困境。仲有我自己當年買呢隻股嘅真實經歷同慘痛教訓，睇下呢間陪住香港人幾十年嘅老店，到底係點樣一步步行到而家呢個局面。大家對內容有任何意見，都歡迎留言同我分享。講入主題之前，中意嘅話記得幫我按讚、訂閱頻道，咁樣你就唔會錯過我每個星期六嘅最新分享。另外，我自己亦設有會員頻道，大部分深度操作同個人諗法都會優先喺嗰邊分享，名額有限，相關資料我放咗喺資訊欄。好啦，我哋正式開始。講起日本城，真係承載咗好多香港人嘅集體回憶。呢間公司1991年成立，1993年參考日本8元店嘅概念，喺香港開咗第一間10蚊店。當時呢個模式真係好新鮮，價錢親民，選擇又多，一出就大受歡迎。1997年金融風暴之後，香港鋪租插水，佢哋就趁機大舉擴張分店，仲收購咗當時嘅競爭對手日之城，規模越做越大。到2000年，分店數目已經突破100間。之後2001年，公司進一步轉型做家居專門店，產品由以前嘅雜貨擴展到廚具、家居用品、個人護理、文具等等，貨品越來越齊全。到2013年9月，國際家居零售即係日本城嘅母公司正式喺香港主板上市。當時招股價每股2.81元，市值超過20億。香港公開發售部分仲超額認購超過145倍，可想而知當時市場對佢有幾追捧。上市之後頭幾年，公司發展好穩健，第一個財政年度收入就有大約15億，純利大約1億，增長強勁。股價仲喺2014年3月創咗歷史高位，大約4.22元。之後到2020年疫情爆發，好多零售業都撈唔掂，但由於日本城賣嘅好多都係日常必需品，反而帶動咗家居用品嘅銷售，再加埋鋪租減免、政府保就業補貼呢啲支持，佢反而變成疫情期間少數受惠嘅零售股。2021年業績最靚嘅時候，股價仲反過接近3蚊嘅水平。當時不論係媒體定散戶，個個都話佢估值吸引、高息、防守性強，仲係抗疫受惠股，簡直穩陣到冇得彈。可惜好景不常，由2022年開始，情況就慢慢變晒樣。疫情過後，消費復常，之前嘅補貼效應退晒，成本壓力又越來越大，公司嘅業績同股價就開始一路回落。尤其係2024到2026年呢幾年，壓力重大。一來香港人北上消費成為趨勢，買日用品好多人會順便過深圳掃貨；二來內地網購平台越來越普及，淘寶、拼多多選擇多，價錢仲平，好多仲免運費直接送上門，對實體家居百貨嘅衝擊真係好大。再加埋消費降級，營運成本又高，幾重壓力夾擊之下，公司業績直接插水。2025財年純利更加大幅倒退53%，末期息仲大減73%。雖然間中會有少少利好消息，短暫刺激下股價，但整體趨勢一路向下，不斷創新低。而家股價徘徊喺0.6到0.7元之間，較2014年嘅歷史高位4.22元，累計跌幅超過80%，市值縮水到唔剩多少。由當年人人搶住認購嘅新股，到大家眼中嘅高息防守股，再到而家股價長期低迷，其實日本城嘅起落就係香港零售業呢幾年挑戰重重嘅一個縮影。今次佢哋大鑼大鼓改名，話要做全面品牌升級，睇得出管理層都好清楚，
唔變真係唔得。但轉型從來都唔容易，唔係改個名、裝修下門市、加幾個體驗區就可以輕輕鬆鬆扭轉局勢。後續到底可唔可以挽回客流、拉動盈利，其實仲有好長嘅路要行。講起呢隻股票，我自己都有一段唔太光彩嘅投資回憶。幾年前我都買過佢哋嘅股份，當時嘅諗法真係好簡單，呢間公司賬面現金好多，又完全冇負債，體質睇落夠紮實，業務又係同民生息息相關，當收息股長揸應該穩陣到暈。點知買入之後，先慢慢發覺唔對路，公司嘅盈利真係越來越一般，加上成個行業嘅生態已經變晒。以前大家買日用品、雜貨，第一時間會諗去日本城、去實體店，但而家呢，打開手機係淘寶、拼多多落單，選擇多，價錢仲平，再加上市場競爭越來越激烈，後期仲有港人北上消費嘅趨勢，日本城嘅生意自然越來越難做，股價亦都跟住一路頹落去，最後我自己都係認輸走人，輸錢收場。回頭諗下，呢單投資輸錢真係唔可以怪人，亦唔可以賴市況差，只可以話自己當時技不如人，睇得太表面，淨係睇到現金多、零負債呢啲亮麗嘅財務數字就覺得穩陣，卻忽略咗成個行業嘅大趨勢同埋公司本身嘅競爭力到底夠唔夠。當消費者嘅習慣一變，大家買嘢嘅渠道多咗咁多，一間傳統連鎖店如果反應慢，唔識及時轉型，遲早會被時代拋低。呢個道理當時輸過錢先真正體會到。做投資越耐，越發覺好多蝕錢嘅經歷，到最後都會變成自己嘅寶貴經驗。輸過一次之後，我揀股變得更加小心，唔會淨係睇幾個財務指標就頭腦發熱衝入去，一定要睇清楚背後嘅生意模式、成個行業嘅長遠趨勢，同埋公司到底有冇真正嘅護城河。呢個亦都係點解而家我越來越中意買業務夠簡單、現金流夠穩定嘅股份，賺錢邏輯睇得明，先可以長期持有，每晚都瞓得安穩。其實講到底，投資呢樣嘢永遠都冇絕對嘅穩陣。今日嘅防守股，可能聽日就會因為行業變天，變成跌勢唔止嘅績差股。與其迷信永遠穩陣嘅標籤，不如保持警惕，睇清楚趨勢，先係保護自己最好嘅方法。今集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，唔知大家而家仲有冇成日去日本城買嘢，又或者有冇買過呢隻股票？有啲什麼屬於自己嘅回憶同睇法？歡迎喺留言區同我傾下。多謝大家收聽，我哋下一條影片再見。